嘅人咧，個眼睛係雪亮嘅。係，唔好意思，我哋叫咗名，我哋先掛字，俾我哋請女性嗰邊都請出席啊！冷靜啲，冷靜，係啦，冷靜。係，唔好意思，我哋真係唔好意思啊！大家都保持一致。係，我哋俾機會陳靜心女士請發言。因為咧，我唔係一個專業嘅政客啦。咁頭先阿劉生講嗰啲咩年齡啊、咩嗰啲咧，其實我唔係好清楚。請安靜啊！市民嘅角度咧，咁啊，以一個市民嘅角度就成日佢就好中意支持佔中嗰啲人，就好中意搭聯合國出嚟咧。咁我嘅角度就係聯合國算老幾咧？聯合國啊，喺難民嗰個事件嗰度爭我哋香港人10幾億都仲未還啊！你麻煩你見佢還咗錢先啦。